Hello， 咁多位觀眾朋友、粉絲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2Car MLS Strategies。咁樣今日咧，我哋咧就嚟到東涌，追蹤東涌線延線嘅，好似第5定係第6集。咁樣我哋咧就又係去睇東涌東站嘅進度啦。咁樣而家呢個車咧喺度離開緊東涌站，就準備行過去東涌東站嗰邊睇情況。雖然嗰度咧，我見到咧係做好，係差唔多起好晒嘅，不過咧就暫時唔會用新路段住嘅，就係要等到咧接駁完成先至會改用新路段，然之後個舊路段咧就會拆嘅。咁而家咧就仲喺地底，等到佢上去地面咧就會再進行詳細嘅講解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上到嚟地面，我見到嗰度咧有好多嗰啲工程用嘅車，嗱呢度就係嗰個延伸路段啦。嗰度就係東涌東站，嗱就係仲有搭棚嘅。但係你可以睇到咧，呢度咧已經咧裝緊幕門啦。之前見到咧，往香港方向嗰個幕門咧已經裝好咗，不過咧東涌西方向嗰個就仲未嘅。咁然之後個新路段咧就會駁翻嚟而家嘅路段啦。然之後咧嗰度會同時發展新嘅公屋嘅。咁樣好啦，今集就講到嚟呢度先啦。記住大家 like 同 subscribe，我哋下一集會再見，拜拜。